我而家係排第5組人咗，金菇啊！有冇啊？哦，冇人嘅蘑菇餐廳啊，係我哋嘅地方。正。哦，紅色嘅要有 feel 勁多咯。如果大家中意條 video 嘅，下面撳個 like 嘅 subscribe 同埋個鐘仔做，記住去埋我哋 Instagram，因為 Instagram 上面好多相同片同標，但係 YouTube 上俾唔到大家睇，記住 follow 埋啦，同埋記住睇翻台北啦、新加坡啦、泰國啦、日本嘅所有片。話說而家係朝頭早嘅6點，其實今朝咧我哋已經係5點幾起身㗎啦，咁但係真係要7點前要去到，所以而家都就係趕唔切啦，所以要飛的過去啦。我哋直到啊，係終於到 Universal 嘅跑啦！其實我哋係有 fast pass 嘅，不過咧，我哋係想衝去蘑菇餐廳買嘢，所以要咁早嚟。耶！啲魔杖，呢個係我女同伴嘅造型，幫佢打嗰條呔啊，轉頭。我哋呢套咧係正版，有版權嘅，啊有晒章。咦去咩？呢度啊，呢度。OK，thank you。入到嚟咯，我哋好開心啊，衝啊！我以前就玩過呢個，我俾我屋企人呃咗上去。係有音樂揀嗰個就係講呢個喺新加坡講咧，哇！終於嚟到 Mario 園區啦！好開心啊！黐線！哇！排蘑菇餐廳啊！我而家係排第5組人左右，哇！好攰啊！ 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我係 Odi 啊！我係終於嚟到大阪 Universal Studio 啦！哇，好開心！我係終於入到嚟 Universal Studio 嘅 Mario 園區啊！我想講我係第一次嚟呢個園區，因為我對上一次嚟 Universal Studio 咧已經係20年前啦，我係好細個，得幾歲嘅時候嚟。頭先咧，我哋咧其實就喺下面咧排呢個蘑菇餐廳啦，咁我係排頭5個，咁其實咧都係等佢咧碌嗰個牌出嚟俾大家掃 QR code嘅啫。大家見到咧，而家大家都喺度上 QR code啦，因為其實我哋已經買晒快飛㗎啦。但係咧蘑菇餐廳係真係冇飛賣咁一定要排㗎嘛，因為咧上網睇過啦，要排3個鐘甚至更多嘅時間先食到蘑菇餐廳。咁最主要我哋買咗快飛嘅話咧，其實我哋嗰個就係包7樣嘢，係咪7樣？周圍行下先，我哋陣間再見。我係跑錯棚嘅 Harry Potter， 跑錯棚嘅魔法師 Odi。我想講我着住呢件袍咧，成套武裝咁嚟咧，係好多人望啊！因為好多人都好中意 Harry Potter， 見有啲淨係戴咗鏡巾，但係今日我要 full gear 嚟呢度啊！哇，係紅帽綠帽仔啊！我好開心啊！好早入嚟咧，可以有好多時間行街影相啊！呢個唔係金菇啊，金菇啊！哇！你知我講咩喎？其實咧本身我係諗住要蘑菇仔嘅，不過咧佢又想儲呢個Mario， 所以就買 Mario 同公主啦。因為我冇所謂，但係其實我偏向中意蘑菇仔。準備有冇啊？冇啦，拎完。公主，好搞笑嘅望遠鏡。 AR 嚟嘅喎，我哋陣間先玩小遊戲打副吧。哦，我入得去啦！哦，我哋入得去啦！菇菇啊，我好中意菇菇啊！我去攞嘢飲，跟住去帶位。哦 ，OK。哦，超靚喎！
哇！冇人嘅蘑菇餐廳啊！冇人嘅蘑菇餐廳。而家已經超級多人啦。其實我想講，我哋咧入嚟嘅時候，因為首先嘟交曲啦，頭幾個啦，咁所以咧我哋係可以勁快就已經 book 到首輪入嚟啊。跟住而家已經 full 曬，頭先係包場咁樣嘅。而家我哋睇翻啲文咧，其實蘑菇餐廳如果你係正常，可能你唔係入完就排咧，基本上咧係要3個鐘頭 up 或以上先有得食㗎。所以好開心啊，可以食到。不過你問我咧，其實可以更好食嘅。所以其實打個卡咯，真係打個卡，唔好話預超好食咯。好，我而家即刻去，可能去 Harry Potter 或者出翻 Mario 先，因為我哋買 Fast Pass 咧係夜晚先翻嚟玩啊，唔係夜晚 sorry， 晏晝先翻嚟玩嘅，超多啊！排緊隊啊！ OK，thank you，thank you。排咗9個字，終於買到啦，係9個字啊，係9個字啊，仲要兜埋去後面打晒蛇餅。見到啲飛天翼龍啊，過山車都唔敢玩啊！哇，拜拜！我哋今日個 Fast Pass 咧係包呢個飛天翼龍嘅，但係我哋係唔玩嘅，但係我係唔玩嘅。佢，我哋而家先去翻咧，我哋應該出現嘅戲棚先。咦，呢個又係 Water World 喎？我咪睇過咯，呢個就係我細個。好啦，而家咧我哋就離開咗 Mario 園區啦，準備咧就去翻啱我嘅地方，就係 Harry Potter 嘅園區啦。同大家介紹一下，呢支就係怪獸與佢哋嘅產地嗰支 J.K. 羅琳嘅作品啦，都係嘅前傳嘅。我係睇呢個首映啦，同埋呢個定係優先場咧嘅 Souvenir 嚟嘅。佢咧係好有質感嘅，佢入邊咧其實係一個重咗啦嘅一個魔像，咁但係佢就唔可以做互動。咁我今日咧就攞佢嚟襯呢個 Harry Potter。咁另外咧我 friend 咧。另外咧，佢就會買一支喺呢度可以互動嘅嗰支魔像，咁但係呢支都好靚嘅啫。呢一套啊，就呢一支咯，佢而家手頭呢支魔像。我哋而家就去 Harry Potter 啦，呢架係佢嘅飛飛車。我哋終於翻到嚟我哋嘅地方，哇！係我哋嘅地方，係我哋學院，勁正喎，好有趣，超靚呢度。我襯唔襯呢度啊？我係嘅，其實我係喺呢度返學嘅。我想玩呢個，我唔記得咗係要點樣畫㗎。我想講呢兩支魔像咧，呢支係互動嗰支係輕勁多，同埋勁膠咯，佢真係勁膠。但係呢支反而有質感啲，佢係做咗嗰個重嘅位喺後面咧，做咗重心位喺後面咧，反而呢支係聚手啲，有 feel 啲，同埋優啲似啲啊。呢支反而係佢真係互動咯，同埋個頭咧係比較上係有一個 sensor 位嘅，咁可以陣間就玩一啲互動嘅小遊戲啦。5500yen，咁呢支5500 yen啦，大概250 up， 大概270左右啦。同埋我想講，我哋呢件袍咧好正嘅，佢入邊咧係一個放魔像嘅位，我哋可以放呢度。我想講呢個盒係幾靚喎，反而我嗰個 Souvenir 咧個盒冇咁靚喎，呢個盒反而靚。正喎，呢個杯，試一試啊！我咧係以為唔係好熱，好熱啊！見到我掠嚟嗰下，有少少薑茶 feel 嘅，焦糖味，熱得幾好飲嘅，冬天嚟講，但係真係好甜，甜到吹到頭都散埋啊！我哋而家去影下相先。佢頭先個 toilet 咧，佢入邊係有把女鬼聲，就即係應該 Harry Potter 入邊有個洗手間有個女鬼，應該係嗰把聲嚟嘅。跟住係咁講嘢，係咁講嘢，有喊哀哭鬼啊嘛！我哋而家去魔像店睇下。哦，就喺呢度揀魔像啊！哇，勁正喎，全部都係5500。有冇啲貴啲㗎？不過認真講啊，我覺得啲袍我明你講咩啦，即係我哋呢個係專做衫拉繩，攞拉繩嚟做嘅衫咧係型好多嘅，因為佢啲 layer 啊，或者佢好似嗰件有啲繡花咧係靚勁多嘅，反而喺呢度買或者可能其他鋪頭做嘅話咧係冇咁靚咯。我哋呢個係Harry Potter 啊，係咪其實環球影城拉繩咧定係咩？定 Harry Potter？ 哦。係 Harry Potter 拉繩，所以就唔關環球影城事。我想佢就係攞咗 Harry Potter 拉繩就做衫，因為嗰間咧係一間衫廠嚟，咁佢就攞拉繩嚟做個衫咧，係所以做到件衫個 cutting 好靚咯，即係啱好，就唔係真係一件就咁好似手術袍咁樣咯。佢有少少手術袍，就咁黑色，跟住入邊做個內嘅紅啊、綠啊、藍啊，就已經當係咯，佢係。
上次我同大家講迪士尼嗰啲強制視覺咧，即係強制透視嘅，即係其實咧呢座嘢其實好矮嘅啫。咁啊，其實最高嘅位置咧，其實得好短嘅，分分鐘最高嘅頂咧，其實你見到啲細屋仔咧，其實係可能得半個人咁高嘅。咁啱其實最明顯咧就係有隻鷹飛過啦。個隻鷹咧，隻鷹喺佢上面嗰個嘅影咧係好大個，好明顯你見到個比例錯嘅。咁你而家只不過係去強制視覺令到你覺得佢好大座，其實好矮。跟住但係唯一我唔 OK Universal 呢個位就係佢呢塊門板後面應該就係 Mario 嗰個園區嚟嘅。咁但係正常係唔會咁樣穿嘅，即係可能因為佢地勢問題啦，所以一定要做呢樣嘢。好奇問咧，佢指揮家嗰支會唔會係魔杖嚟嘅？我哋準備玩開鎖，所以 sensor 喺呢度。行到後門啦 ，OK。哦，我得個閘 ，System Upper Middle。喂，唔得喎 ，System Upper Middle。喂，坐幾都坐唔到嘅我。我想同大家分享，我細個係俾我屋企人呃咗上去呢一個，佢係有一揀歌嘅。我喺呢個新加坡嘅Universal Vlog 都講過，超斜嘅第一下跌落去，黐咗線。我而家睇翻先知，原來咁斜喎，後面係斜到傻。我就係俾佢呃咗上去。呢度嘅車就真係多過新加坡。會唔會有啲恐怖 ？Minion 喺嗰度喎。我哋嚟到 Minion Park 㗎。我終於親身嚟過啦！我想講咁多年，大阪開咗 Minions 啦，開咗 Harry Potter 啦，咁多年都冇嚟過，係停留咗喺20年前嘅我。呢個係阿奶爸間屋啊，跟住佢個女啊，阿仇家叫咩名我唔知，唔記得咗。哦，原來我入到去先發覺，呢個就係以前嘅蜘蛛俠咯。我以前就玩呢個咯，佢就係成堆車咁樣拱你出去，揈嚟揈去，好似 Iron Man 嗰個咁樣。但係好眼瞓啦，玩到超級眼瞓，勁攰。呢間係嘛？哇！飛天翼龍啊！哇！得唔得㗎咁樣？哇！搞唔掂。拜拜。Let's go！係啦，準備玩呢一個。工人帽啊，而家變咗。那边放我点短剧。哇！耀西，好亂啊！玩完個頭，我係直插耀西，唔知大家知唔知其實耀西係龜唔係龍？紅色嘅耀西我哋係。我即係咁樣噶啦。我又要唔要講？咁啲突發情況出現咧，我哋而家係坐喺一個 area 度休息嘅。咁啱玩 Yoshi 嘅時候咧，咁佢有嗰啲好似過山車嗰啲嘅
叫咩安全扣啊、安全桿啦，係安全桿咁樣壓落嚟噶嘛。咁壓落嚟咧，佢側邊咧係有一個半圓形嘅圓弧位。咁其實壓到我 friend 嘅腳趾，本身都第一下未有嘢嘅。咁佢檢查嘅時候就覺得壓得未夠低，佢就係咁死用力，就變相咧就壓傷咗隻腳趾尾而家，咁就瘀咗。咁跟住而家行路係有啲痛，趌下趌下。咁其實佢就已經事後我哋就因為我本身有拍360啦，咁跟住就影到成個過程嘅其實。咁佢哋都好唔好意思啦。咁頭先呢個 game 嘅係啦，佢營運即係呢個 game 嘅營運嘅負責人啦，就落咗嚟去了解件事。咁我都亦都俾咗上去睇係邊位職員，咁就希望佢哋可以注意下呢一點，因為其實老實講嘅，我哋留意到一樣嘢就係佢上落嘅時候，因為太多人，佢好趕地要，即係佢係好似以前玩三眼仔嗰啲啊，即係嗰啲係要趕住上車趕住落車，因為如果你唔趕嘅話咧，就會變咗大家停咗喺度嗰啲咧，咁變相佢就好想趕你上車趕你落車嘅感覺啦。咁然之後咧就變相好快咁 check 係咁死壓，跟住睇唔到，跟住就繼續死壓，因為佢有猶豫過下面係咪有嘢嘅，但係已經我哋講痛啦，但係佢都仲壓，因為可能我哋用英文咁，可能佢未必知道啦。咁變相就成件事就係咁樣咯。咁跟住佢哋最後都係過嚟就睇下我哋需唔需要去急救啊，可能拎冰俾我哋敷啊咁樣。咁我哋都同佢講，其實都 OK 嘅，即係唔係話傷勢太嚴重，但係希望佢哋留意翻職員呢方面嘅嘢咯。終於等到佢出嚟啦！哦，睇下佢。佢哋兩兄弟喺度啊！有啲日落 feel 好正啊！耀西都預咗冇嘢好玩㗎啦，但係我覺得賽車嗰個好玩好多嘅，但係有時有啲亂咯，因為佢個 AR 咧其實顯示嗰個範圍好少啊，你係要瘋狂咁樣周圍碌咧，係先見到啲敵人喺邊，係有啲亂啊，嗰個視覺覆蓋太細啊！話說我哋個 package 係包咗大白鯊，所以一定要玩。咁啊，而家快飛即刻衝入去玩咗大白鯊先。要兩邊暖包先掂啊！搭呢個船超凍啊！哇！係發光星星啊！到咗夜晚，終於出場啦！拍咗9個字嘅產物啊！夜晚嚟返呢度真係好有 feel。哇，都唔好話都高㗎。哦，夜晚有 feel 勁多。哦，夜晚有 feel 勁多咯。哦。哇，好黑啊！而家我哋而家睇緊呢個投射匯演。話說啱就玩完Harry Potter 啦，我係覺得幾好玩嘅，我第一次玩，即係雖然出咗好多年啦，但係我係一直都冇嚟大阪玩啦。咁我覺得係幾過癮嘅，即係好過迷你莊園咯，揈下幾過癮咯。呢度咪沙田新城市。我哋玩遊戲啊，但係呢個太多人排啦，好緊張。哎呀！Oh my god！ 係咪呢度啊？盡咗力啊！好準嘅已經就力，我就係揾個矮少少嗰個嚟中咯，盡量兩個安慰。你都係柯南喎，呢咁靚嘅呢啲結係咩嚟嘅？
jump，嘥嘥嘥嘥嘥嘥，jump，嘥氣，jump。我哋差唔多走啦，但因為佢咧唔見有支魔杖啊，頭先唔知係咪玩 ride 嘅時候跌咗，而家諗住去生物認領處睇下有冇。哦，放埋個煙花，應該 last 嗰下。夜晚呢度好靚啊，仲見到 Universal 個波波，唔見咗嘢啊，睇下有冇揾得翻啊？可能揾得翻咧，揾唔揾得翻我哋支魔杖咧？我哋揾得翻啊！係妙麗之嘢啊！我哋揾得翻啊！揾得翻啊！好嘢啊！冇跌落嚟，佢仲要放喺我本身講嗰個衫袋入邊，即係我哋咧係有一個位係放魔杖咁樣嘅，竟然佢凍到咧，佢出咗嚟跌咗，應該就係玩機動遊戲。因為頭先佢都問我哋係咪去過任天堂啊嘛，係都係揾得翻啦，冇事 ，OK。好啦，我哋終於去完 Universal Studio 啦。好開心今日玩咗好多嘢啦，咁亦都係20幾年冇嚟過啦，好開心今日玩翻晒 Minions 啊、Harry Potter 啊，有啲未玩過嘅嘢啊、新園區啊等等啦，同埋今日好開心咧，着晒成套有拉陣嘅 Harry Potter 嚟影相啊！大家記住 IG like 相，同埋記住睇翻晒 YouTube 嘅片啦，同埋 IG 嘅 Reels 啦。如果大家未睇下台北啊、新加坡啊、泰國嘅同埋日本嘅 Vlog 咧，記住睇翻晒啦。哇！超開心，但係好攰。今朝5點起身，跟住仲要搭的士過嚟。咁啊，如果大家中意條 video，記得下面撳個 like 嘅 subscribe 同埋個鐘仔。再記住係咪我哋 Instagram，因為 Instagram 上面都上咗片咧，同埋 Reels 喺 YouTube 上面俾大家睇嘅。記住 follow 晒所有嘢 like 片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。